呢一套 ATC 咧就唔係 Two Channel 用嘅，係 Surround 用嘅。咁啊ATC AV 嘅喇叭咧，全部叫 HTS 系列 Home Theater System。你想做一個 Surround 係全部都 ATC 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借晒翻嚟咁樣，咁然後咧就試下揾1部至2部 M 推佢啦嚇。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又係 ATC 喇叭，其實都唔係又係嘅，因為一年最多都係講2次到嘅啫。況且 ATC 其實都唔係成日有新產品出啦。咁今次推出嘅 HTS 系列嘅產品其實都出咗一段時間噶啦，都係值得即係攞嚟聽一聽究竟佢聽 Surround 係咩效果啊！咁啊，正式去片之前咧，就再提提大家啦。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影音器材最新資訊咧，記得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咧就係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有最新嘅幕後花絮可以睇到嘅。好啦，咁啊，今次呢一個試 ATC 嘅 Surround 咧，就主要咧就係受HiVHK7 哥委託嘅，唔關島主事㗎。因為其實佢喺佢嘅 studio 嗰度咧就已經 set 好晒成套 ATC 嘅 Surround 啦。咁跟住咧佢借俾我哋咧就係成餐 ATC 咁借過嚟㗎。咁啊，大家都知啦，而家啲 Surround 喇叭好多㗎嘛，所以一借過嚟咧都幾大棚嘅。咁我哋去睇睇現場開箱嗰個情況啊！有手套啦，有防潮書啊，仲有本書添啊，穿牆用嘅，對穿牆用嘅啊。OK， 即係你開佢，你會覺得係有一種精緻嘅感覺㗎嘛。好啦，其實買單元係最緊要啦，係咪先 ？ATC 嚟講，有中指就打橫咯，另外嗰2隻咪打直咯。冇錯，唔使去諗。咁啊，Made in 英倫啦，呢個都係重點。咁啊，有晒掛牆位可以上。上唔上 grill 定係唔上？好似唔上靚啲喎，大家。因為佢 grill 係乜都冇，佢連個logo 都遮埋。我覺得咁樣靚啲喎。下邊嗰對又係最入門啦，7啦，係咪？係。好，就咁完得。嗱，咁簡單講下 ATC 嘅 HTS 系列啦。首先就係全部都係咩咧？都係好薄嘅，佢預理係 Walkman 嘅。咁所以咧入邊咧已經有晒掛牆窿。咁由於係掛牆啦，所以咧個箱後邊咧就已經有晒走線位㗎啦。要留意啦，就係咧，因為佢個走線位雖然預得多，但係都唔係真係好誇張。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好用太粗太硬嘅喇叭線啦。傳統嘅 ATC 喇叭咧就 at least 都 by wire 啊，咁甚至乎係柴 wire 添啊。咁但係咧 HTS 系列嘅 ATC 喇叭咧，全部都係 single wire， 咁所以咧已經唔可能玩 by M 噶啦啊！型號方面咧 total 咧係3款嘅啫，包括咧就係最細嘅 HTS7。個箱嘅容積咧係同 SCM7 一樣嘅，依然係有7升啊，咁所以咧撳扁咗咁解嘅啫。咁另外一隻咧就係 HTS11啦，咁亦都係一個2路嘅喇叭啦，咁就係同 SCM11 一樣係11升嘅容積，單元亦都係一樣噶啦。咁啊跟住最大咧佢冇咗19㗎，最大就直接就上到 HTS40噶啦。咁40亦都係旗艦系列啦，3路嘅，咁有呢度6寸半嘅低音。仲有咧就係有個慢頭中音啊，雖然呢個慢頭中音係基本版啊，同貴嘅50啊100嗰啲係唔同嘅，咁但係咧都已經係好多朋友都希望可以聽到好靚嘅中音啦。雙體容積依然有40 lit 啊，咁所以咧都係幾大隻啊。今次咧就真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啦，咁啊我委託阿艾域幫手咧就做呢個喇叭嘅 set up 嘅。
仲要係一條友添，所以都搞咗佢大半日啊！真係唔係講笑。播 ATC 喇叭啦，所以咧就借咗 Anthem 嘅一個旗艦級嘅後級，所以咧都非常之大工程咧。而家要駁翻套機啦，咁啊拍下呢條片俾大家睇下個情況係點啦。喂，可以影一影嘅啫，我哋咧，嗱，我哋呢啲計1mm 嘅啫，真係，係咪1mm 啊？應該都中㗎啦，個波。嗱，冇掂㗎，冇掂㗎，好恐怖。但係咧，鎖完門之後記得鎖咯，因為你一開門咧，你開俾人睇啦。如果唔係咧，你咁樣開咧，一困咧就成個喇叭跌，一定要撳上去。所以呢個位唔可以擺咁大隻喇叭，試就冇辦法啦，係咁。好，終於駁晒啦，開機。你最好望啲傀儡見唔到我。Watch this. Now you have to imagine it with two people. It's well with two people. 既然咧成個 surround 咧系統都係用 ATC 啦，咁冇理由個超低音唔係用 ATC 啦。全新啊，咁啊我負責開箱，順便播下佢啦。係啦，咁啊等大家睇下咧，呢度好熟口面喎 ，exactly 係同一個單元嚟嘅，12寸低音嚟嘅呢個，型號咧就係 C110，密封箱單12寸低音一隻。咁 HTS 咧，如果我哋睇翻個 spec 咧，就同 SCM 嘅喇叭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啊早前咧就去過 ATC 廠嗰度咧，就亦都係就住呢個問題就問咗廠方嘅engine 啦 Richard Newman。咁啊佢就話俾我聽咧 ，HTS 系列咧同 SCM 系列咧嗰個7、11同40咧，基本上啲單元係完全一樣嘅，雙體嘅 spec 規格亦都係一樣嘅，亦都係密封箱設計啦。咁有啲咩最大嘅唔同咧？最大嘅唔同咧就係因為所有嘅喇叭咧都係以貼牆嚟到去做設計嘅，咁所以咧本身個喇叭擺喺後牆貼牆嗰陣時咧，低頻嘅響應係會因為物理嘅關係咧就會比較多啲，亦都因為咁咧佢哋喺呢個分音器上面就作出呢個修正調節，就令到呢一個喇叭咧個低頻咧相對上就唔會咁多。正正就係因為咁咧，呢3隻 HTS 嘅喇叭咧就會比較容易推，咁亦都係比較容易推咧，所以咧佢哋嘅狀況就係設計 single Y 就唔使敗 Y 啦。咁我哋用嘅 M 咧駐場嘅天龍嘅 ABC X8500H 啦，天龍嘅合併式擴音機旗艦啦。咁啊天龍嘅力不嬲都係即係又係裡面算係比較大力啲㗎啦。咁啊夠唔夠推咧？其實都夠推嘅。咁但係推唔推得最好咧？咁大家都知道，當然係唔會推到最好啦。為此咧，我哋特登咧就去借多一部喺我心目中咧係數一數二勁嘅後級，咁就係嚟自呢個加拿大嘅 Anthem 嘅 Statement P5 係一個5聲道嘅後級嚟嘅，咁我主要咧就用佢哋照顧足嗰5隻 ATC 就搞掂㗎啦，咁所以個推力咧就完全唔需要擔心啦。但係推力勁之餘咧，仲要個聲咧係一啲都唔粗嘅，咁呢一個咧就真係更加之難能可貴啊！HTS 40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 ，ATC 嘅聲咧其實就當然唔係即係傳統英國聲話比較暖聲啊、柔啊，因為佢係一個好勁嘅 studio monitor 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求佢有動態，你要佢速度 dynamic 嘅話咧，呢個基本上係佢強項添啦。音樂啊、人聲啊呢啲咧又係佢強項喎，佢唔會話好似即係一啲好專係俾電影用嘅喇叭咁誇張。
佢係相對上比較淡定啲嘅個聲。但係當你個 M 比較佢音壓夠嗰陣時咧，其實佢一樣係有一個非常之勁嘅動態嘅。更重要咧就係佢個人聲同埋個音樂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咁所以知道一套電影就算真係由朝爆到晚都有好多對白同埋配樂㗎，唔係套戲都係 Michael Bay 導演㗎嘛，係咪先？都會好輕鬆咁令你感受到一個高音質嘅享受。Where are you from? Your formality, it's Southern. 但係你睇到呢度，你可能會講：哇，大佬咁大隻喇叭，咁鬼貴嘅喇叭，仲要用咁多 M 嚟推，搞到咁大壇嘢，你話好聲就一定要㗎啦，係咪先？咁呢個我都明嘅。咁所以咧，我哋試咗2個禮拜度咧，我哋就轉啦，就由呢個 HTS 40咧轉咗做 HTS 11。咁當然要再 cal 過晒所有嘢啦。咁 cal 完之後咧，一開聲聽咧，諗住佢應該會都有一個好幾大嘅落差嘅嚇，因為如果聽歌嘅話咧，我好老實同大家講，即係40咧係一定勁過11好多嘅。咁但係咧睇戲咧，可能即係始終多咗好多喇叭去做同一個聲啦。40咧其實咧，我相信我係未有落開到佢嗰個即係頂唔順個 level 嘅，我頂唔順先嘅啫，只會咁所以咧用11咧，我發覺佢都非常之輕鬆。亦都係咁講啦，其實11都係可以開到過百 dB 嘅，咁7都可以開到過百 dB 啦。所以喺一個正常我自己個人都聽得比較少少大聲嘅情況之下咧 ，HTS 11咧基本上都仲係處於一個非常之輕鬆嘅程度啊！特別你唔好忘記就係最考喇叭、最考 M 嘅低頻部分咧已經交俾超低音做啦，咁所以咧嗰啲喇叭更加顯得輕鬆啦。其實11出嚟個聲咧同40個聲咧相差真係唔係爭好遠嘅啫，所以咧今次個實試裏面咧。我本來就諗住一定係攞個40出嚟，好開心咁享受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咁但係最大嘅結果咧，反而咧就係原來11都好夠聽，甚至乎咧係好貼近40添。除非你個地方真係非常之大，如果唔係嘅話咧，11都絕對係俾到你應該要想要嘅嘢都有啦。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次最大嘅感受啊！咁當然一個好嘅擴音機咧係不可或缺嘅，就算你用7去聽嘅話咧，都一樣係同一個情況啊！千祈唔好心存僥倖，就用啲唔夠力嘅 M 去推啊！老頂嘅日系 M 係基本嘅入場券啊，最好就係用歐美嘅 Multi Channel M， 咁就更加之 happy 啦。好啦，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去呢個灣仔 HiVHK 數碼影音揾阿七哥咧，就去感受一下多聲道嘅 ATC 咧，究竟係一個乜嘢嘅一回事啊！咁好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ATC HTS 系列 Multi Channel Surround Channel 嘅 Demo Review 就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鐘就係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不過咧去到最尾咧，都係要同大家講一句啊。雖然好多人都話 ATC 好易推，呢個係所有人同我講話易推，我都係覺得唔係嘅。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音響產品啦，係咁先，係嘅。